Can I help you, sir？ 係啊 ，Yes well， 我經已 book 咗房啊。請問貴姓呢 My name is 007。國產007。做咗10年豬肉佬嘅國產間諜，佢係李香蘭個女李香琴，佢係秘密武器專家。我真係好想知道你個咁優秀嘅間諜係用咩槍，可唔可以借我睇下？唔怕失禮講句啊，槍其實我唔係好在行，我嘅強項係飛刀。飛刀？點啊？你兩個合作成點啊？好。阿琴個人品好又冇乜架子，做朋友真係一流。阿琴，你係覺得我人點啫？你靚仔得嚟都幾抵死嘅。睇唔到有嘢喺裏邊。我費一生精力集合10種殺人武器於一身嘅超級武器霸王，產品編號攞你命3000，經已研究成功咗啦！阿七，聽埋邊，遠啲，再遠啲。沖緊涼。係，我冇事，唔該閂翻道門。啊！真係估唔到今日會發生件咁嘅事。我係叫你翻出去，然後同我閂翻道門。Oh yes, well, I'm sorry。出去啊！傻啦，我點會唔嬲你啊？我絕對嬲你啦。唔係啩？有幾嬲啫？嬲到而家一槍打死你。周星馳、袁詠儀、羅家英首次合作，國產007即將公映。